快啲嚟食！怡保點解稱為美食之都呢？因為我手上呢一嚿比在座人呢歲數更加大，已經超過100年歷史嘅經典美食金錢肉呢。怡保仲揾得到，邊度買得到？其實好多燒臘檔呢講係燒臘檔啦，但係真正有燒味同埋臘味嘅冇幾多間，何況係金錢肉啦。咁我喺我身邊個絲味燒肉同埋第一花園浙江同埋萬年檬添記燒肉呢，就有呢個金錢肉嘅存在啦。老細，金錢肉點賣啊？10蚊5個啊！你俾5個我啦。咁你知道金錢肉係點樣嚟嘅冇啊？以前嗰啲豬潤啊，攞嚟做嘅咯，內臟啊嗰啲啊，似到嗰啲瘦肉啊、肥豬肉咁樣夾埋一齊做嘅咯，一片一片咁樣夾落去。以前嘅叉燒咧，就唔係每個人負擔得起㗎啦。咁我為咗食呢個叉燒咁美味嘅嘢咧，攞時候嘅師傅咧就將嗰啲好柴嘅瘦肉啊、剩低嘅內臟啊同埋肥肉啦，結合埋一齊就變成依家嘅金錢肉啦。一層冰肉、一層瘦肉、一層豬潤一齊食。冰肉嘅一個清脆嘅口感，再加上脷咧，加上瘦肉嘅紮實，再加上個豬潤嘅嫩咧，鹹香適中，好有層次。再嚟翻啖啤酒，掂過碌蔗啊！呢個真係真正嘅燒臘。咁我以前都未叫金錢肉嘅，叫金錢雞，因為雞好珍貴啊嘛。到後來雞冇咁珍貴嘅時候咧，見到好似金錢串咁樣咧，就叫做金錢肉嘅。咁我嚟到怡保咧，大家不妨試試下呢個傳承咗100年歷史嘅金錢肉，跟住食一食，到底係咩味道？留言俾我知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